欢迎来到轩轩昆虫世界。今日我喺西贡嘅狮子会揾到一种好稀有嘅昆虫，叫粗腿琉璃金花虫，又名大脚瓜啊。顾名思义，因为佢只脚好大。呢只系母嘅，唔系呢只系母嘅，呢只系公嘅。佢哋而家交紧配，系咪好靓咧？呢种大脚瓜咧会喺嗰啲瓜树嗰度生活，佢最中意食呢啲花冧。大家望下。怕下雨啊？怕下雨吗？好啦，拜拜。